嗱，我有一件事件，我想同網友分享，但即係推咪哥哥就暫時唔喺度啦。咁我就想講翻嘅咧，就係我哋喺今年8月23號喺一個有線論壇，喺呢個我諗係九龍城嘅兆基創意書院門口，係啊，我哋俾100個呢個熱血公民狙擊嗰件事，加黑社會。可唔可以播嗰套片啊？推咪哥哥，唔係啊，水推咩咪哥哥？即係亦都係當日阿唐邊可朋友俾人劃花架車嗰一日啊嘛。推水哥哥，推水。要俾啲聲出嚟。嗱，影相嗰個咧就係一啲撲街嚟嘅。喂，你過嚟啊喂！要變面法啦！整個中華，喺邊入整個中國大陸。點解入邊有咩啊 ？Footwear sale 80%。咦，侏儒喎！尖拉大耳機嗰個。差唔多。翻返嚟啊！整個中華喺邊入整個中國大陸，真奇怪啊！屌你老味！喂，你過嚟啊喂！知唔好佢變面法咧？整個中華喺邊入整個中國大陸。咁你叫人過嚟，你又唔肯過嚟？聽到火哥把聲。各位網友，影我相嘅呢係我其中一個親家，我喺第二啲節目開咗佢名啦，呢度點都唔開佢名。企前一步嗰個呢就係唐邊學，佢話：喂，阿邊個，你影咩相啊？過嚟啊！跟住啲友就話：你叫人過嚟，你唔過嚟？係熱血公民嘅英軍咧，應該。跟住可位就係唐邊學，面對可100幾十，照行前一步。唔係我何志剛勇㗎，唔係淨係我㗎。唐邊學都夠膽行前一步，面對你班熱血公民呢班契弟。唔好再手咪搞笑。唐哥喺邊？唐哥你咪揾我啊！頭先有人嗌我名好威喎，邊個嗌我啊？我想問。邊個情況？你問邊個啊？你問邊個嗌我啊？出嚟啊！係咪啊？唐哥你喺度啊？到啊！師傅啊！邊個啊？係啊！你過嚟啊！你係咪揾我啊？有咩事啊？人哋鬧仔啊！有何貴過？屌你老母！你過嚟啦！講多啲係一個，有交佢打，你嚟講啦，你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嚟啊！冷靜啲，唔好接嗰啲人在場，警察保持冷靜啊！你咪好撚威用啊！你有乜嘢講啊？走！細個啦，走出嚟屌！我收兩位啊！出嚟啊！好撚叻㗎！你過嚟！
我哋會嚟，我哋會了解，但係我哋計咗人嘅，軍人你話唔家產，國家都要咁解嘅咯。喺度你過嚟講咧，就揾我啦。提醒一次，有個人手上有支玻璃樽，你而家過嚟，正嘅話咧，你唔使等10個，而家喺度。所以咧，請在場警員留意，有人手上係有攻擊性武器嘅，係一支玻璃樽。做咩？本土力量牛仔啊！牛仔啊！本土力量強哥，你過嚟啊！我喺度。你點解咁嘅手入人？點？呢兩個強哥啊，唔撚識啊！好撚勁啊！你話俾佢執嘅未？嗰條友。點？嗰個啊，女人嚟㗎，強邊撚到強啊！睇過，女人嚟㗎，後邊位掃黃，你而家唔過嚟啊？牛底啊，點掃啊？掃乜撚嘢啊？咁中意黃國冇難解，好得成啊！好，食安全少少嘅情況。又話掃黃，我係關晒嚟嘅，點解㗎？咁係乖。